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望向重案組嘅節目時段。咁啊，今節咧有我許探長，另外亦都有我哋嘅新西蘭場刑警爾德 Sir。Yes sir。好啦，請記得咧幫手 like 我哋呢一段片啦，仲有訂閱埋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先。好啦，咁啊，今次翻嚟咧要講一講中國情侶喺巴厘島酒店嘅事件啊吓。咁啊，見到印尼警方嗰方面呢，就公布咗嗰個調查結果。哇，我睇到咧真係眼都突埋啊吓！我都唔明啊，點解佢哋可以眼不眨啊，唔會覺得係有任何懷疑一樣啊，直接就講出佢哋認為佢哋角度嗰種嘅事實。即係我就認為啦，有關當局公布嘅唔係事實咯。咁點解呢？因為我哋咧都有跟進住成單案件啊，由佢案發當中咧相當多奇怪之處啦。係一對情侶啊，喺酒店房裏面，甚至乎到男嘅死者，佢爬咗20分鐘喺走廊，即係搞到出邊就成條走廊就紅卜卜啊，仲有好多唔同嘅奇怪嘅情況等等啦。咁都令人好耐人尋味嘅。嗱，咁我哋仲好記得噶吓，一開始嘅時候呢，都有啲媒體嘅照片啦，就影到女死者呢，就喺房間嘅浴缸裏面啦吓，而男嗰個呢，頭先都提到啦，就已經喺走廊啦，喺相關嘅地方呢，爬咗20分鐘，跟住就支持唔住啦，咁啊離開咗呢個世上啦。嗱，咁當時候啊吓，已經係令我覺得好嘩然嘅地方就係，竟然印尼嘅警方話兩個離開咗嘅呢一對情侶啊吓，佢哋冇財物嘅損失，所以咧就一口咬定就話斷定呢件事咧就並非由第三者所造成嘅。吓，咁都得？呢個係黐線嘅，你有乜理由啊？會可以咁樣嚟解釋至得㗎，係咪先啊？而一開始嘅時候啊，有關於印尼嗰方面咧，佢哋嘅法醫啦，佢哋所講啊吓，尤其是對於女死者方面咧，佢哋都話嘅好難咧去斷定究竟佢係自殺啦定係他殺。嗱，咁我哋依家啦吓，令人哭笑不得啊！嗱，不如咁，我哋講一講啦，依家佢哋所公布嗰個內容究竟係點先啦，好嘛？好。咁巴厘島嘅警方啦，就喺尋日，即是5月17號嘅時候咧，就召開咗呢一單嘢嘅記者會啊，好似好隆重其事咁樣啦。但係咧，對於呢兩位死者咁樣講法咧，我真係覺得相當之唔合理啊！嚇，咁話啦，就係根據當地嘅警方調查所講啦，佢哋兩個咧就由馬來西亞飛到嚟巴厘島呢度，就係計劃咧入住呢一間嘅度假酒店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一啲嘅爭執啦。咁啊，根據翻咧呢一間酒店啊嘅前台服務人員所講咧，仲話當時候呢一個嘅男死者啦，佢嘅膊頭咧係明顯咧有受傷嘅，甚至乎咧就話用呢個白色嘅毛巾咧就包住嚟到止血嘅。嗱，如果你講到咁誇張嘅話啦，就應該叫做紮到好大嚿啦嚇。而跟住咧再講落去啦，就係話再去到酒店房之後咧，就話男朋友就將呢個女朋友咧，而之後咧就自己就再攞酒樽嘅玻璃碎片咧嚟到自己搞掂自己嘅。嗱，咁再講翻啦，咁啊後來咧亦都得出翻女死者嘅驗屍，咁啊究竟係發現到啲乜嘢咧？咁就話啦，佢嘅氣管咧有某程度嘅瘀傷啦，前額亦都有一啲嘅受傷嘅，呼吸道咧有啲泡泡喺裏面啦。咁對於內臟嘅器官嘅檢查咧，係顯示到有窒息或者缺氧嘅跡象。咁亦都從中可見咧，叫斷定到咧，佢係俾一啲睇嚟咧比較鈍嘅武器咧，而製造到佢有咁嘅傷啦嚇。咁呢啲頭先講嘅呼吸道嘅泡沫咧，應該咧就係似係浸親而產生嘅。所以咧，我哋較早前咧都見到報道就話女死者咧嗰個肺部啊都係同埋個胃部嗰度咧，就有相當多嘅液體，話叫到好脹啊啲咁樣啊嘛。咁啊當時候就估計啦，究竟係飲咗啤酒啊，定係飲咗其他嘅酒類啊，定點樣啦嚇。咁啊當然你話佢個胃部裡面咧入咗好多水，咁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可能性啦。嗱，咁頭先提到啦，就係話叫做酒樽嘅問題啦嚇。咁又講到咧呢個男死者咧係首先用呢個玻璃樽嘅碎片嚟到傷害自己嘛。嗱，咁啊奇怪啦，佢哋兩個咧經過檢驗之後啦，冇話啲咩藥物，甚至乎酒精咧都係冇嘅。咁點解
佢哋嗰個房間裏面會有呢個酒樽咧？同埋點解係啦，我哋見到浴缸嘅旁邊咧都係有啤酒樽喺度嘅咧？呢個奇怪嘅嚇，點邊個飲㗎？解會係咁？係啊，冇理由係佢兩個咯，係咪先？定還是係好耐之前就擺咗喺度嘅咧？又唔似啊，唔似係嘛？啊！嗱，如果你去到一間酒店房嘅時候，你竟然見到成個玻璃樽呢啲酒樽擺咗喺度咧，我一定叮落去投訴嘅。咁啊，再者啦，一定啦，係啊，呢一間嘅酒店咧，嗰個質素咧都有翻咁上下嘅貴嘢嚟嘅喎，high class 嘅喎。咁啊，唔係平嘅。另外仲有一點啦，嗱，我哋講下啲唔合理嘅地方先啦。根據翻下當時候嘅報道所講翻啦，當晚啊嚇係呢個女朋友咧就走到落去酒店嘅大堂去帶呢一個嘅男朋友上房嘅。嗱，如果你話佢哋雙方佢哋有爭吵嘅話啦，咁你都可以話嘅。男朋友咧諗住去到酒店房再傾再講，咁啊講唔埋欄或者真係叫做火爆起上嚟咧，就將女朋友咁樣對待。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可能性，但係一點咧相當之離奇嘅。佢哋兩個啦翻咗房之後，即係一齊去到酒店房之後咧，隔咗大概1個鐘左右啦嚇，都係咁上下時間啦，或者可能1個鐘之內啦，仲去見 room service 咧上嚟一齊食嘅喎。嗱，當時候咧送餐上嚟嘅酒店嘅員工咧，亦都唔係覺咧有啲乜嘢嘅異樣喎，亦都唔會話見到咧男朋友咧仲係要攞塊好大嘅毛巾咧去包住嗰個受咗傷嘅膊頭啊。嗱，咁啊仲有啦，如果咧真係呢一個男朋友受咗一啲嘅意外嘅傷勢啦，即係流血流到咧係要攞毛巾嚟包住先嘅，咁又奇怪喎。咁啊，究竟佢去到個房度係有止血啦，定係有其他唔同嘅嘢做過咧？咁啊，相當之離奇啦。咁啊，究竟佢係純粹係啊，嚟呢一間房度係想同女朋友講數，或者甚至乎係有啲乜嘢事，仲要係發爛嘅咧？嗱，咁啊，再加上啦，你話如果佢哋兩個已經係深仇大恨，你睇我唔順眼，我唔順眼，你又唔順眼我咁樣嘅話咧，咁仲點會兩個咧去到去旅行喎。旅行一件事啊，仲要去到房嘅時候咧，點解會喺準備沖涼喺個浴缸嘅時候咧，發生呢啲咁樣嘅事咧？咁仲有啦，呢個係唔啱㗎嚇，唔啱啊，係啊，好唔合情理啊！仲有啦，男嘅男朋友啦嚇，如果你講到佢嗰個膊頭啊，有一個咁樣嘅傷勢，仲要係咁突然，亦都係叫做咁新鮮啦，應該講，要係係啊，攞毛巾包住嘅話，請問仲會唔會咁樣去嚟一個鴛鴦浴，或者仲要咧咁樣去沖涼啦嚇？咪就係咯，點會咁啊？係咪先？如果真係兩個係有仇嘅話，你都唔會周圍一齊去旅行啦，係咪啊？仲更加咧唔會有啲咩閒情逸致咧，仲叫 room service 咧上嚟咧冇啊，撐台腳，見到對方我都係啊唔想食啦，已經係咪啊？就係咯，所以呢個解釋係黐線嘅，我就係唔明白你乜印尼當局嘅巴厘島當局嘅警察究竟係憑乜嘢可以得出個咁嘅結論？嗱，咁而且啦，女朋友嗰方面啊，條頸咧係有明顯嘅勒到嘅痕跡啦。嗱，咁係好啦，根據翻頭先所講，女朋友身上所發現嘅嘢，甚至乎咧佢嘅胃部啊檢驗出嚟嘅嘢啦，等等啦嚇，其實喂同較早前咧法醫所講出嚟嘅資料咧，冇咩特別大分別喎。點解之前咧你又唔會話斷定咧係男朋友所做嚇，突然間咧你又話係男朋友所做嘅咧，真係相當之奇怪喎。嗱，咁好啦，對於呢個叫做攞樽嘅玻璃嚟到咁樣去傷害自己啦，即係啊男朋友係咪？係啊，係啊，更加奇怪嗱，又係講唔通嘅。如果啦真係當佢兩個咧喺呢個浴室準備抱抱浴嘅時候咧，又有啲咩嘅爭吵，而跟住咧男朋友就用一個咁樣嘅形式將女朋友殺害咗佢啦嚇。咁跟住啦，如果男朋友真係佢要去畏罪又好，或者咧覺得自己都唔想留喺呢一個世上啦，都生無可戀又好，或者有啲咩睇唔開又好，定點都好啦嚇。嗱，我哋睇翻啦，男朋友嘅傷勢係點樣嘅咧？嗱，較早前咧，我哋都見到有報道就係話啦，男朋友身上有多處嘅叫做開放性嘅傷口，即係類似叫做割傷咁解啦嚇。頸部兩邊有，
根據翻最盤古初開咧嘅報導咧，仲會講到啦，好似話嗰個下身咧，亦都有好幾處咧呢啲咁嘅傷勢嘅，咁啊所以咧令到佢叫做爬下爬下嗰啲咁樣出翻嚟啦，就係咁解啦。係啦，咁好咯，依家咧對於佢嘅驗屍咧就進行呢個叫做外部嘅檢查，發現到咧身上全身咧有20處左右嘅開放性傷口，咁啊包括咧頸嘅兩邊、左胸、雙手嘅背部、左手嘅手腕同埋雙腳嘅背部。咁呢一啲嘅開放性嘅傷口咧嘅範圍啦，咁啊包括心口又好，個肚又好，都係呈一個叫線狀嘅形式。咁好典型咧，就係一啲類似割傷咁樣啦嚇，即係例如你玻璃割到又好，或者係俾啲尖不甩嘅嘢你一困到，哇咁樣戒到皮開肉爛嗰啲咁樣一條線咁畫出嚟咁樣嗰啲啦嚇。好啦，如果佢真係選擇要咁樣自己搞掂自己啊，而離開呢個世上嘅話咧，點會戒咁多下咧？請問？唔會嘅，唔會猛咁喺自己身上製造痛苦啊，冇理由啊！嗱，仲有你戒咁多下之後，佢仲走過出去求救嘅噃。你話一個想自殺嘅人會唔會出去求救？係咪啊？要爬一爬咁，所以佢印尼當局咁樣講法咧，係咪究竟係挑戰緊人類嘅智商咧？即係呢個好大疑問啊！嚇，你係講唔通嘅。如果真係一個人咧，佢要咁樣做嘅話咧，喂，冇理由咧，你走去戒個腳板做乜鬼咧？係咪？係啊，冇戒個錯。腳背，仲要係手腕雙手嘅背部啦，咁啊仲有胸部啊等等啦嚇，咁啊全部咧都係戒嚟戒去、戒嚟戒去啲咁樣嘅。咁啊再者啦，有啲人都會當好似開玩笑咁講啦，就話佢會唔會係到後期發覺自己唔想離開呢個世上啊，定點樣嘅，所以咧就爬咗出去啊。嗱，咁啊講翻咯，如果啦有咁多嘅傷口，20多個有心有錢咁樣去戒出嚟嘅話咧，都要翻相當嘅時間嘅，係嘛？哦，呢個當然啦，係啊。咁呢個佢易整噶，佢呢一段時間啊，佢唔會思考得到咧。哎呀，自己都係唔好啦，唔好咁樣再搞自己落去啦。咁啊，不如打電話落去求救啊，定點樣啦嚇？嗱，其實咧以前啊，我喺酒店嘅經驗咧，我聽翻啲保安講咧，有類似嘅人嘅喎。嗱，佢就打電話落去前台啦，就話佢自己咧搞唔掂自己，咁啊請酒店方面咧就幫佢幫手係報警，同埋咧就叫十字車。咁佢本來咧就喺自己嘅手腕度咧就類似攞啲餐刀啊定咁上下嗰啲啦嚇。咁佢整錯咗，佢整咗手筋，條筋嚟嘅嗰度，梗係你整嚟整去都唔得啦。咁佢點解唔得嘅？發覺點解唔得嘅？點解好似得個痛字咁啊？痛得滯就咁樣啦。嗱，咁因此啦，有啲人真係嘅喎，痛到咁上下程度咧，佢真係會叫做求救係嘛？求救嘅，即係話頂唔順啦，咁啊求救咯。嗱，咁如果好似呢一個男朋友阿李先生佢咁樣啦，嗱，大家睇到嘅，佢係好多唔同嘅地方，亦都係好多唔同嘅部位嘅。嗱，咁我哋根據翻咧嗰個驗屍嗰個結果啦，就話啦嚇，佢嘅頸左右兩邊有一個嘅開放性嘅傷口咧，就導致到佢嘅頸嘅靜脈咧就叫做被切斷。嗱，咁啊左右兩邊咧都係咁樣嘅。嗱，咁我哋睇到呢一點啦嚇，我就算俾你講得通啊嚇，你淨係單係酒樽呢下咧，你已經叫解釋唔到。即係佢哋兩個冇飲酒，但係咧個房裏面咧就有酒樽。頭先就睇到啦，嗰個浴缸旁邊，即係女朋友咧旁邊嗰度啊嚇，都係有啤酒樽啦嚇。咁再者啦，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唔覺咧，印尼嘅警方，即係例如巴厘島方面啦，佢哋嘅警方都冇講過咧，話房間裏面咧或者叫酒店嘅浴室裏面啊，亦都唔講佢話發現到啲乜嘢嘅叫做玻璃嘅碎片嘅喎，係嘛？點解突然間又話有突然間有碎咗個酒樽嘅咧？嗱，假設我唔知你哋飲咗幾支酒，但係我哋見到咧浴缸旁邊嘅酒樽咧，亦都係叫做完好無缺嘅。嗱，如果真係呢一個嘅女朋友，佢喺嗰個浴缸，嗱，當然啦，嗰個浴缸咧唔係大到好似 Jacuzzi 嗰啲圓咕碌咁大個嗰啲嚟，其實你話一般嗰啲啫，係兩個人擠落去咧都擠唔到嚟嘅，即係嗰種嚟嘅，唔得嘅。係啊，咁因此啦，頭先都提到啦，呢個女朋友佢就喺浴缸又講浸到啦嚇，條頸咧又勒親啦。咁好啦，我哋仲記得噶嘛？嗰個浴缸咧係紅
紅卜卜嘅喎。嗱，咁如果呢個女朋友佢亦都冇話啲咩嘅開放性傷口嘅話，咁即是點解導致到紅卜卜嘅話咧，就係男朋友所造成嘅啦，係嘛？係啊，咁即是係咪係啊，講緊男朋友咧喺個浴缸裡面，即係將自己咧就片嚟片去、片嚟片去、戒嚟戒去、戒嚟戒去啦，戒到咁樣，跟住啦就頂唔順，跟住就再爬翻出個走廊出邊求救。求救嚇，而跟住有呢個20分鐘慢爬嘅情況出現咧，喂，完全係講唔通嘅喎。咁點解咁離奇咧？即係你喺個浴缸度，即係個女朋友啦嚇，假設真係喺個浴缸度出咗事嘅，而跟住你就再喺個浴缸度將自己戒嚟戒去，喂，你淨係諗下嗰個畫面同嗰個情況咧，已經叫做相當之滑稽啦。係啊，係，所以印尼警方佢哋俾出呢個解釋咧，係簡直就我自己認為係完全係挑戰緊人類嘅智商嘅。啊，你冇理由咁樣講法嘅，你作都作個合理啲嘅古仔啊，係咪啊？我覺得即係你可以見得到嘅，係啊，即係當地嗰個警方係咪存在一啲嚴重嘅腐敗啊？我認為有啊。疫情係離晒譜添啦。講到一點啊，你講到咧又話哇係佢哋一嚟到啊酒店大堂嗰度啊，已經咧係紮行馬嗰只噶啦，即係已經係大家係氣鬧晒交氛咁啊嘛相當之係啊緊張嗰種噶啦嚇。嗱咁好明顯啦，喂，男朋友個膊頭包住嘅嗰個毛巾啦，又話爆咗光啊定點樣啦？咦，你哋講到咧相當之明顯嘅喎，但係你哋一開始我哋見到印尼警方公佈出嚟嘅講法咧，你好似係講緊咧係個女朋友預先去攞咗房先，而跟住等個男朋友嚟到嘅時候咧，就帶咗佢上房。嗱，就係咁簡單。你突然間咧就講到個氣氛咧就變到相當之緊張啊！講到咧嗱，記住啊，呢一個男朋友咧，佢就算佢個膊頭咧包住咗個毛巾，流血流到叭叭聲嘅話咧，喂，唔代表係個女朋友造成嘅喎。你點知佢同意嚟酒店之前發生過咩事啊？你唔俾佢自己撲親撞親？呢個咧都有嗰個可能性喺裏面嘅喎，你唔可以將呢件事咧就入埋喺佢哋兩個，如果真係有爭吵嘅話啦嚇，係咪就係咩嘅導火線咧？咁個女朋友喺酒店房咧已經好幾個小時嘅咯喎，已經嚇，咁佢個膊頭點解咁樣啊？包住個毛巾，佢鬼知啊？係揾人揼佢又唔通係嘛？所以咧成件事啊係相當之離奇，係講唔通嘅。你淨係講唔通啊！點樣解釋翻咧？即係你話。係唔係嗰個男朋友所造成啦？嗱，咁如果真係男朋友佢去用一啲嘅繩狀嘅嘢啦，有啲就講緊話係咪浴袍啊？嗰條帶啊，即係浴袍咧，咪有條帶咧俾你綁住喺條腰度嘅。係啊，用嗰條帶啊。係有啲就講嘅係咁樣做啦嚇。嗱，咁好啦，有冇話相關嘅衣物纖維啊，會喺條頸嗰度揾到，甚至乎喺男朋友嗰啲手指嘅手指甲裏面揾到類似嘅嘢咧？嗱，如果唔係嘅話咧，喂，你又好難證實咧係男朋友做嘅喎。嗱，仲有一個相當奇怪之處，其實咧我都好想知，就係 CCTV 有冇影到啲乜嘢啦嚇？因為咧你見到佢哋嗰個記者會咧冇公佈到咧。會唔會係喺閉路電視好斬釘截鐵話俾大家聽？影到佢哋爭執，有冇第三者入過去啊？或者佢有冇啲係哋喺走廊啊，即係爭執一邊係咯，走入酒店房，指住喺度狂鬧咁，督住佢個頭啊，或者定點樣嚇？嗱，咁我哋見到噶嘛，其實 room service 咧都話啦，送去嘅時候咧，房間咧都冇乜嘢特別嘅，就係咁解啦嚇。係咯，所以佢話咧兩個一直都有不同程度嘅爭執。大家都可以話得上拗到勢成水火嘅。如果係真嘅話，仲邊有閒情可以一齊去度假至得㗎？你會唔會同你個仇人一齊去度假？係嘛？呢個絕對唔可能啦。咁而家有啲嘅報道仲講翻啦，就話見到啊嚇4月嘅時候咧，即係今年4月啦，兩個人咧係一齊咧係去過香港添嘅，仲喺朋友圈咧就擺啲資料出嚟俾大家睇，有分享啊啲咁樣啦。分享啊！當然，你話啦，情侶咧拗起交上嚟，變起上嚟咧，有啲好突然都有。但係咧，你話成件事嚟講，印尼警方嘅解釋合唔合理啊？咁梗係唔合理啦，係嘛？完全係唔合理啦嚇！咁樣講法，同埋點解印尼警方會咁樣講啊？喺背後當中係咪有啲乜嘢嘅包庇喺在內咧？呢個係我好大嘅懷疑啊！係啊，冇錯啊！嗱，仲有一則消息喎。
嗱，不過呢個咧就唔係啲乜嘢嘅正式公開嘅，就係一啲傳言。呢個傳言咧就首先就喺 TikTok 度傳開嘅，就據講啊，就有印尼嘅人就透露，當時實際情況係有5個人入去做案嘅，同埋據講可能係同酒店串通咗，所以咧有啲證據係冇辦法可以知得到嘅。不過啦，我就只能夠講呢一個傳言係 TikTok 上傳出嚟嘅傳言嘅啫，係唔係真嘅話咧？由於冇證冇據，始終都係，但係有個咁樣嘅傳言傳出嚟咯。嗱，幾多人上過呢間房咧？就一件事啊，即係其實呢一個酒店房嘅單位咧，係一個好低嘅低層嚟嘅啫。你話真係要爬到上去咧，我諗下，我哋讀書嘅時間咧，嗰個新手啊，即係當然啦，我哋而家已經有翻咁上下啦。唉，退咗休啊，冇以前咁啊，成隻馬騮咁樣周圍爬咧，我諗要爬上去都唔係啲咩難事嚟㗎嚇，要入到去。咁啊，唔趁難嘅。見到嗰個浴室咧，假如你望到有啲水氣啊，或者有啲玻璃蒙咗啊，定點啊，即係代表咧有人喺裏面洗白白咧，有啲熱力啊等等啦，或者啲水蒸氣啊，咁先至會造成咁樣嘅。咁啊，會唔會係有啲咩人啊，趁住咩時間咧而去落手咧？潛入去係嘛？係啊，其實就唔難保噶呢一樣嘢。嗱，咁好啦，我哋今節咧暫時講到呢度先。如果咧大家有啲乜嘢嘅意見，有啲咩嘅講法咧，不妨留言一齊分享好嘛？好啊，好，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拜拜。拜拜。